好，T01都未得嗰啲，留心聽住啦，5分鐘講翻晒成個步驟俾大家聽。好，首先咧就 download 翻呢個 AI Foundation Sample 5.1落嚟，然後將佢解下 double click 解下。好，跟住改名，我 copy 咗呢個改名。好，改翻到 T01啦，T01。好啦，改完 T01呢個名之後咧，你就去翻個 Unity 度啦 ，Unity Project，然後撳 Add，跟住揀翻頭先你個 T01，揀翻 T01呢一個由 AI Foundation 揀下出嚟改咗名嘅呢個 folder，跟住 Open。好啦，咁你第一次嘅時候咧，佢就因為你個編輯器個版本唔同，所以咧你就要揀翻啱個版本。個版本係咩咧？就係2022.3.41F1，然後個 platform 係 iOS， 係啦，揀 iOS， 跟住撳 Open。好啦，跟住就 change version。change version 啊，我哋某個 change version 嘅掣。點解我係 install 嘅3.1，佢叫你揀2022.3.41F1，尾三嗰個。哎呀，我唔使轉其他嘢噶嘛，定我要 iOS。我啲係啦，咁啊，如果你記得呢個，咁啊繼續咁 continue。哎，耶穌愛你，耶穌愛你。OK，好難唱啊！呢個係，你好難唱，係嘛？得啦。邊啊？喂，你見到我就係我未跟住。但係呢個20我啲嘢都係好啦，咁開咗之後咧，我哋就喺下邊揾翻 Access 嘅 Seasons， 然後再揾 Menu， 跟住再揾一個 Menu， 然後我哋撳 Command D，Command D，keyboard 嘅 Command D 複製一個 Menu 出嚟，係啦。咁個 Menu 1我哋唔搞佢，我哋就開個 Menu， 咁你 double click 落呢個 Menu 度，咁上邊咧就變咗有個畫面走出嚟嘅。跟住我哋撳 2D， 入翻個 2D 先，跟住有個 2D 掣。好啦，跟住我個呢堆嘢好似都唔係好正宗嘛，我哋撳 Canvas，double click 落 Canvas 度 ，double click 落 Canvas 咧，佢就會變咗中間嘅啦。咁你可以揾個 mouse 咧放大縮細嘅，而放大縮細嘅中心點咧就係你個 mouse 嘅箭嘴。所以如果我個箭嘴擺喺呢邊放大縮細咧，佢就會喺呢邊放大。如果我 mouse 箭嘴放咗呢邊咧，佢就以呢邊放大，得唔得？係啦，歪咗咧你就再 double click 佢。好，跟住我哋要做嘅咧就喺個 canvas 度打開佢，跟住再打開 score view， 再打開 viewport， 再打開 content， 揾一個叫 title label 嘅嘢。title label 咧就係個 AR Foundation Sample 嗰個字嚟嘅。咁我篤落隻手度可以將畫面拉低啲㗎啦。好啦，我而家要做嘅咧就係加我個名同日期落去。咁我撳咗呢個 title label 之後咧，碌過嚟呢邊揾翻 AR Foundation Sample， 然後喺下底就打翻我個英文名。如果你叫陳大文，咁啊陳大文啦嚇。跟住今日日期2025/10/25咁啦嚇。好啦，嗱，我而家係超快示範，因為大家一陣睇錄影啦嚇。咁你唔好而家一路做一路跟啦，你跟唔切嘅一定。好啦，咁而家我打完之後咧，因為我而家多咗行，但係佢啲行位咧就掃唔晒出嚟嘅，咁所以我就要加高佢啦。呢度83.3唔夠嘅，我俾夠85佢啦嚇。對唔住啊，阿 Sir，我已經加唔到喎。係，所以你睇晒先，唔好做住，一陣間睇片先做。好啦，嗱，而家加到85咧，就掃到兩行嘅，但係唔夠俾下底遮住咗，所以你就將個 Y 咧都
減細啲，例如我而家負370幾，我俾負300。點樣變呢個嘢出嚟啊？即係呢個嘢點樣變佢出嚟？好，一陣睇片。啊，睇咗呢度先，睇晒出面嗰啲先，唔好跟住做，唔好做住，睇晒先。好啦，嗱，跟住打完呢個負300，咁你見到 AR foundation sample 同個名日期咧都 show 到晒出嚟㗎啦。好，跟住咧，你哋就可以撳 file save，咁我哋就做完㗎啦 T01。好啦，跟住點樣試咧？試嗰個步驟先至麻煩。好啦，先撳 file，跟住 view settings， 跟住上面呢度我哋 T01係唔改嘅，因為我哋用翻 manual。T02我就 delete 晒佢，再 add 翻我而家個 ID 晒入嚟嘅，但係 T01唔改嘅，所以呢度唔使理。呢度確保 iOS 嘅立方體揀咗，然後 view settings。好啦，跟住入到嚟呢度咧 ，company name 就打 VTC。然後呢度就改做你嗰、個、T01個名啦嚇，即係 HSS 嗰個啦嚇，係啦，咁啊呢度揀翻打翻 T01，然後呢度確保係揀住 iOS， 跟住碌落去揾 identification， 將 identification 下邊嗰個格仔清咗佢，即係呢個 override default window identifier 清咗佢，跟住 automatically sign 剔着佢，好啦，跟住就可以交叉。然後呢度就可以撳標啦，咁你就開個新 folder， 例如我喺個 download 度開個新 folder 啦 ，download 呢層開個新 folder， 咁我叫佢個標，或者算下 V1 算下嚇 ，V1， 好啦，跟住就撳 choose， 好啦，咁佢標完晒之後咧。簡單啲嘅改個名搞嘢啫。唉，邊知嘛？我就乜都可以改。好啦，呢度少少時間啦，你等一等佢。好，咁咧佢標完之後咧，咁我彈咗個標 folder 出嚟嘅，咁同埋呢度咧下邊會有個 success 嘅字樣出翻嚟啦嚇。好啦，跟住去翻個標 folder 度，打開個標 folder， 然後揾一個叫 unity-iphone.xcode project 嘅嘢 double click 落去，咁跟住佢就會開咗個 xcode 出嚟嘅。好啦，跟住就先撳咗呢個 unity-iphone， 然後喺呢度揀 signing and capabilities， 跟住喺呢個 team 度咧撳個掣，呢度有個掣嘅 add account 嘅，撳落去，跟住咧就 login 你個 Apple ID 喺呢度係，咁我因為我 login 咗啦，所以我就唔再 login 啦。咁跟住呢個 login 畫面就可以刪咗佢啦，刪咗佢。咁跟住上邊你插個電話落去個電腦度，喺個電話度撳信任，信任完之後咧，你要開翻個開發者模式嘅。咁如果第一次即係從來未用過嘅話咧，你就要開翻佢嘅。我呢度 show 埋俾你睇點樣開。好，等陣啦，點樣開？
頭呢條大數據。好，點解開翻個開發者模式嘅咧？咁你喺你個 iPhone 度揀翻設定啦 set up 啦嚇，即係呢個設定呢個齒輪啦。好啦，然後咧就揾翻呢個私隱與保安，係啦，撳翻落去私隱與保安，跟住碌到最底，咁你呢度就會有個啱啱遮住咗你，係啦，有個開發者模式，你就開啟咗佢，撳開啟，撳完開啟之後咧，佢要 reboot 你部電話嘅，咁你就照 reboot 完之後，佢會再問多一次係咪真係開啟嘅，記住係繼續開啟，唔好取消，因為一取消咧呢度就揾唔翻嘅，呢個會唔見咗嘅嚇。好啦，咁啊呢個就係開啟個開發者模式啦嚇。好，跟住當你開咗開發者模式之後咧，有啲機咧個 iPhone 新啲嘅咧，佢呢度會寫住 unpair，即係未配對。咁你就睇下收晒啲 window，睇下係咪有個嘢要 install。係啦，如果要 install 嗰啲咧，你就照 install。install 嘅過程咧，呢個 Xcode 會刪咗嘅，刪咗佢唔會幫你開翻嘅。咁點樣再開翻咧？去翻你個 build folder 嗰度，再 double click 呢個 Unity-iPhone Xcode， 係啦，裝完之後你就再 double click 佢開翻出嚟。好啦，然後呢度就揀翻你個 Apple ID 上邊就揀翻你個電話，咁你就可以撳呢個 Play 掣咧，就裝隻 app 落你個手機度。咁裝完之後會出 error 嘅，佢會話你未信任你個開發者，咁你就要喺呢部電腦度信任啦。咁啊點樣信任咧？又去翻唔係電腦電話。好啦，點樣信任翻你個開發者咧？咁今次就都喺設定入邊，但係就唔係私隱與保安啦，就係一般 general， 即係呢一個一般。好啦，然後咧喺一般裏邊咧就會有個叫 VPN 嘅裝置管理，係啦，英文就 VPN and Device Management 啦。好啦，跟住你喺入邊咧，你就見到有個不信任嘅開發者㗎啦，咁你就撳落去信任。呢個動作係要上網嘅時候先做到嘅，所以你個手機要上住網，得唔得？好啦，咁你信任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再撳一次呢個 Play 掣咧，就可以開翻你嗰隻 Apps 㗎啦。好，咁啊，成個過程就係咁，跟住你就可以喺隻 Apps 度錄翻個 demo 片㗎啦。呢個等我停咗錄影先。